歡迎嚟到煮在一齊，我係 Tammy。如果你未訂閱我個頻道，記得幫我訂閱返，幫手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。想知用咩片糖去整年糕同馬蹄糕係最適合？記得去個 channel 揾返片糖嗰條片，或者撳右上角嗰條 link 就可以睇得返。整完蘿蔔糕、馬蹄糕，咁梗係整年糕啦。呢個呢就係我阿婆超拿手嘅阿婆年糕啦。咁材料呢就糯米粉啦、水、糖、陳皮。裝飾用嘅紅棗同埋杞子，通常就落紅棗同瓜子，因為我屋企冇瓜子，所以用杞子同埋花生油。呢個食譜咧真係好方便，好簡單。糯米粉同水同糖嘅比例就係1:1:1，而每600g 嘅粉咧，我哋就會落1湯匙嘅花生油同埋1塊果皮落去。如果你好似我老公咁唔中意食落蛋煎嘅年糕咧，你亦都可以酌量咁樣減糖。用陳皮去煲糖水咧，就係我阿婆嘅秘方嚟嘅。首先我哋將啲陳皮浸軟咗之後啦，用把刀仔刮去咗啲囊。記住浸完陳皮嘅水千祈唔好倒咗去。我哋咧就將佢啲水留翻低，加埋當普通水咁樣涼就啱噶啦。個糖水咧，只要啲糖溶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就有啲陳皮繼續浸喺度，等佢更加出味。咁我哋依家等佢攤凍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擠入我哋嘅糯米粉入邊啦。啲糖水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夾起啲陳皮啦。陳皮呢，我就覺得可以留翻嚟煲紅豆沙嘅嗰幾日。咁我哋就包翻保鮮紙擠喺雪櫃啦。跟住我哋呢，就要留起1碗嘅糖水，但係由於我今日唔係整1斤呢，所以我就留起大半碗。因為個糖水我哋要留翻聽日用，所以一陣都係要包保鮮紙擠喺個雪櫃入邊。先呢，就落1/3嘅糖水落去，開2度，慢慢打勻佢。唔係好夠水就加多少少水落去。Key point 就係我哋啲水要逐少咁樣加落去。我阿婆整年糕就唔用機器幫手嘅，佢就用呢個木棍一下咁樣令到佢哋混合埋一齊，所以每一啖年糕都充滿嘅愛喺裏面。開始成團之後呢，我哋就打大概1分鐘到2分鐘，之後就要慢慢再加啲糖水落去。大家用 KitchenAid 去打年糕嗰陣時，記住唔好貪心，一次過做咁多，因為呢部機個摩打呢未必會負荷到啲咁重嘅嘢啦。由於我哋要慢慢加水落去嘅關係呢，所以呢，佢嗰個質感呢係好重㗎。大家記住要愛惜自己部 KitchenAid 啊！好啦，2分鐘過去咗，咁我哋就落埋剩低嘅少糖水，慢慢咁樣加落去。每次加糖水嘅時候都記住，每一次倒完糖水咧，你要見到佢充分吸收咗咧，先好加第2次。而每次喺我哋大概加咗2-3次糖水之後，佢由一個質感去變咗另外一個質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打2-3分鐘，先再去加下一轉嘅糖水。而每次加完糖水之後，佢會打一陣咧，佢會由好濕好滑咧，又變翻好粗糙喎。咁我哋就繼續再加糖水落去，咁等佢越打越滑，越有光澤啦。整呢個年糕嘅時候，我哋亦都要記住打到咁長下，我哋都要攞個刮刀出嚟刮下個底，等佢咧可以均勻啲。如果唔係咧，黐住個碗底嗰啲咧，就永遠都掂唔到水噶啦。最後就將剩低嘅糖水都倒埋落去啦。咁上下咧，我哋就要落埋花生油落去。雖然咧，你見到我哋呢度好似得好少油，但係咧，我哋都要逐少加入去，咁就可以防止攪拌不足。第二日拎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嗰陣粉漿面頭會有陣油。我都差唔多用咗2分鐘先落晒啲油落去。落完花生油之後咧，我哋大概打多2分鐘，咁你就會見到咧個粉漿咧好軟滑、好軟綿、好煙韌，同埋好有光澤。之後就要包保鮮紙，擠喺雪櫃至少8個鐘頭以上，等糯米粉同水有更加多嘅時間去結合，令佢更加軟綿煙韌。經過1晚嘅發酵咧，你望到啦，哇，好結啦已經，同埋咧佢真係有 bubbles 嘅。記唔記得我哋琴日剩咗1碗糖水咧？咁我哋依家就可以加埋落去啦。首先開機打一打佢先。記住
住啦，加糖水落去呢都唔可以一次過倒晒落去，驚佢食唔晒，所以都係要慢慢擠落去嘅。一開始只可以開一度打，等佢加多啲糖水變得越嚟越稀呢，先可以開快啲咁樣去打佢。咁啊，陸續將啲糖水加埋落去。你見到佢開始呢，佢由好結又變翻稀稀地啦。差唔多呢，我哋仲有少少糖水嘅時候呢，刮一刮佢，因為呢都黐咗好多喺嗰個側邊嗰度，驚唔勻巡啦。刮好之後，我哋就將剩低嘅糖水都倒埋落去。咁依家我哋大概打多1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拎去蒸。個 close up 嚟望下啦，哇，超滑又光澤。記住個模呢，一定要首先掃油啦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好難甩底嘅。咁就燉下佢啦，燉走啲空氣啦。如果燉呢都唔係啲氣泡都仲喺度呢，可以攞個筷子或者竹籤咁樣撩一撩佢，就可以燒咗少少泡噶啦。蒸之前呢，包錫紙呢，我哋一定要包到咁樣實一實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佢好容易蒸出嚟呢個面呢就會凹凸不平噶啦。用錫紙包到好實，蒸出嚟個效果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冇包到好實嘅。同埋咧有一個小 tips 俾大家，如果大家咧想底年糕擠耐啲，冇咁容易發毛嘅咧，可以攞張乾嘅廚房紙印一印佢個表面，之後咧就掃熟油上去，可以有陣油喺佢表面咧形成一陣保護膜，令到你擠喺雪櫃嘅時候佢就冇咁容易發毛，可以保存得耐少少。